Hello，Fashion War 嘅讀者同觀眾大家好，我係 Aaron 郭富城。Hello Aaron，你係好，我係 ，Hello Deborah。Deborah。咁我哋咧今日好高興請到你嚟同我哋傾偈啦。可唔可以講一係，講下你對 My First of May 心裏邊有啲咩感受，同埋呢套戲對你嚟講係有咩重大嘅意義呢？我諗以導演嘅角度啦，佢劇本係佢寫啦，咁同埋整個過程裏邊，我覺得係由拍攝啊，去到電影上映啊，到我哋睇到呢部電影，當然我感受又會再深啲啦。因為我諗導演佢主要希望就係透過一個照顧者嘅一個角度啦，即係同埋一個鄧慈嘅角色，佢嗰個肌肉萎縮症啦，咁同埋佢結構就係講爸爸佢係一個運動員啦，咁喺一個最低落，唔知點樣去 handle 一個患有呢一個肌肉萎縮症嘅一個女兒嘅時候，佢選擇咗逃避啦。咁到最後佢兩個嘅和解，然之後就去繼續去做翻一個佢應該爸爸有嘅責任。就算照顧幾咁困難都好，佢都繼續去堅持，然之後係陪伴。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喺某個社會裏邊嘅一個少少嘅一個，令到觀眾去感受下係咪喺身邊亦都有同類嘅一啲事件啊，或者係喺自己本身嚟講，佢係咪喺生活上面都有一啲自己嘅難言之處，然之後去逃避一啲責任咧？咁我哋係嗯咪應該要去逃避，一定係要去面對，去逆流而上咧？係咪啊？咁嗯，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好好嘅一個反思啦。咁我覺得亦都有一個 message 係叫你珍惜眼前人啦。非常之重要啊，珍惜眼前人係。係。咁其實呢個角色同你近年啲角色咧，其他角色係好唔同嘅。咁有啲咩吸引到你去接呢個角色咧？咁就係因為唔同啦，演一個運動員其實都冇乜點樣真係去演過真正嘅運動員嗯啦。你話如果喺之前嘅臨時劫案裏邊，佢係一個摔跤手啦，咁都係可以講係一個運動員嘅。不過我諗大家傳譯唔同咧，佢係一個黑色幽默嘅一個電影啦，咁同埋佢係一個悍匪啦。咁而嗯呢個爸爸佢係一個真正嘅運動員，只不過喺佢失落嘅時候受傷之後，又遇到咁嘅家庭之後，佢個困局喺邊度啫？咁我覺得呢個嗯角色亦都係我之前冇演過嘅，所以我就好願意去接呢部電影。嗯，你演阿鄧慈嘅爸爸演得真係好自然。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媽咪啦，我小朋友2歲係。5歲，咁其實我都好明白嗰種咁嘅關係嘅。你平時生活都有對住小朋友，即係普通小朋友溝通啊，同埋相處啦。但係今次你拍戲咧，就同一個有肌肉萎縮症啊 SMA 嘅小朋友去相處。咁特別係套戲入邊，你個女係有啲脾氣嘅喎，咁你又係點處理好呢個角色咧，同關係咧？咁電影裏邊其實係一個設計嚟嘅，即嗯係當然你喺個劇情裏邊啊，導演嘅編劇啊，咁佢去設計到有矛盾，咁你嗯先至成立，你先至成立到個電影嗰個關係之間點樣出現一個紛爭啊、矛盾啊，咁你先至有氣味啦。咁呢個係電影咯。咁你當然喺現實生活裏邊，當然你係要點樣去，因為做一個父母都係啦，你好多時候小朋友成長，你都要好多嘢要去學習啊。忍耐啊，點樣去接納佢哋啊？小朋友嘅有啲可能成長喺裏邊，佢哋有好多唔明白嘅地方啊，你要慢慢去都係學習啦。咁同嗯。埋要去同身邊嘅人去溝通啦，即係有冇啲喺啲過程裏邊，佢哋點樣有啲心得啊？咁大家去分享咯，咁樣。你同許欣怡啦，同埋飽姐咧，建立嗰種家人嘅感覺，同埋嗰種默契咧，係你又可唔可以講一講點樣得翻嚟嘅？咁我諗每個人都有佢成長嘅階段啦。咁尤其是到我哋呢一代，甚至乎係去到呢個年紀啦，咁亦都有好多一定會有生活上面嘅一啲好多嘅一啲體會啊，同埋一啲真實嘅經驗啊。嗯無論你自己又好，或者係身邊嘅朋友，你都會見過。咁演員就係一定係要從你喺生活上面嘅經驗，然之後去轉化成喺電影裏邊嘅劇情裏邊有啲乜嘢係類似嘅點，有啲咩可以係類同嘅點，然之後將你自己個角色去融入喺呢個生活上面嘅一啲點點滴滴，然之後再注入去呢個電影裏邊嘅人物咯。嗯，係我覺得其實就簡單飽姐同你嗰度嗰個媽咪同個仔嗰個感覺咧，呈現得咁你好好。媽咪同個仔嘅關係，其實你細細個嘅時候，亦都可能你會睇到嘅時候，可能觀眾亦都有啲共鳴。有啲年紀嘅話咧，你上一代嗯嘅父母啊，咁其實對子女都係一啲都係咁樣，成日都係用佢哋一啲老人家嘅心態，就係其實望子或者係望住佢自己嘅，就算好似譬如你鄧淑賢嘅角色咁樣啦，咁其實佢都希望可以即係有個擔當啊。
希望佢哋嘅仔能夠可以係喺佢哋心目中係變成一個咩嘅人啊？你明唔明我嗯，意思啊？係啊，咁咁當然媽媽就會好囉嗦啊，好多嘅埋怨啊，一定係咁樣嘅。其實個出發點都係好嘅啫，嗯哼嗯都係哼，正面嘅，係啊。咁係係，但係你鄧叔賢就係因為佢喺個角色裏邊佢要逃避啦，咁變咗佢有好多藉口啊咁樣，先至產生咗個矛盾咧。啊，嗯嗯，嗰一刻你幫個女開電腦啊，即係食飯嗰一刻，跟住阿爸就望住你嗰種咁嘅態度，好 sweet，我覺得真係好好啊。咁啊，佢係，咁佢係因為佢主要因為你前面有嗰個電影裏邊就係要講嗰個矛盾，到嗯你揾到個出口，點樣去和解，然之後再慢慢去修復翻嗰個距離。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氣味啦。喺電影裏嗯邊就會係睇到，即係觀眾就會有一個反差啦。咁你同埋睇到角色之間嘅反差，咁你先至會係令到觀眾會投入啦，嗯嗯就唔會一個好平實咁樣去敘事咁樣咯。嗯嗯，講翻頭先，你話演運動員啦，咁其實你跳舞非常之犀利，好出色，我哋睇到好多啦，係咪？咁你今次演一個即係腿部受傷或者一個身體有障礙嘅前運動員啦，咁拍戲嗰陣你有冇咩感受啊？即係因為你跳舞咁叻，但係你演一個，然後已經係即係經歷咗，咁當然係咪？同自己本身嘅性格有好大嘅出入啦，即係我哋係做一個歌手、舞者，咁嗯你上舞台，其實喺咁多年裏面，其實當然你話有冇受過傷，當然有啦。你受咗傷，譬如好似喺2016年嘅時候，咁我十字韌帶斷咗嘅，但係嗯我都堅持去做，完成我13場嘅演唱會。咁當陣時係用一份堅持嘅力量去支撐我自己做呢個演唱會。咁但係你喺個電影裏邊，鄧蘇賢係選擇咗逃避咯。佢嗯恐懼去逃避咯，同埋呢部電影裏邊我要做一個壁球手啦。咁我哋喺拍攝嘅過程裏邊，導演都安排咗教練教我同阿譚耀文，因為我哋講我哋兩個之前係一個 competitor 嚟噶嘛。嗯咁所以喺電影裏邊，雖然我哋冇真係去特登去放大我哋兩個之間打壁球嗰啲情節啊，其嗯實拍咗嘅，但係到最後我哋修剪嘅時間裏邊，我覺得喺個人物嗰樣嘢緊要過我哋本身嘅職業啦。真正嘅嗯要去打波嗰啲，我哋都有拍嘅。咁所以我哋要喺拍攝嘅之前，我哋都有去揾壁球教練去教我哋去打波。嗯咁因為大家都有運動開啊，同埋有跳舞啦，阿譚都有嘅。咁變咗對一啲肢體動作嘅模仿能力啊，或者係去接受一個運動嘅一個技巧啊，係容易會上手嘅。嗯嗯嗯係啊，咁只不過喺個角色上面係只不過係演繹一個，咁你起碼你一樣嘢，你會去感受咗個運動員，你去打波嗰個一啲細節啦，同嗯埋打波個精神啦。你起碼你喺要演一個專業嘅球手嘅時間裏邊，你多一層注入去嗰個演員嗰個生命裏邊，你會有一個實在嘅體驗啦。嗯嗯啊，呢嗯，啲都係一個演員基本樣要做嘅嘢嚟。咁你希望觀眾睇完呢套戲之後有啲咩嘅感受或者啟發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就係即係喺個電影裏邊，其實劇情裏邊我哋又唔透露啦，留翻俾觀眾去剖析啦。嗯咁但係個精神上面好簡單，就係希望就係話大家要去珍惜眼前人啦，嗯同埋要想做嘅嘢唔好去錯過啦，尤其嗯是愛啦，尤其是你身邊人啊、你親人啊嗰樣嘢，我覺得係更加要去重視啊，咁樣嚇，嗯唔好俾藉嗯口自己啦，咁樣。嗯，好好。咁你而家非常之成功啦。咁你其實未來有啲咩嘅新諗法同埋新作品或者新嘢想試下咧？其實一直都係有兩個身份啦，主要就係一個歌手嘅身份、舞者嘅身份，喺舞台上面繼續去做我嘅演唱會啦。嗯咁亦都喺做一個歌手身份過程裏邊，繼續會去創作一啲自己喜歡嘅歌啦。譬如好似喺上年嘅演唱會，自己都寫咗一首歌叫你，叫嗯領啊，國語都叫你啦，心字下邊個心嘅，即係代表嗯大家咁解。咁創作咗一首歌，咁就喺演唱會裏邊同大家去分享我創作啦。嗯咁至於你話快歌方面，亦都喺上年演唱會都做咗一首叫《Exit》嘅歌。咁呢 Exit 嘅歌亦都係揾咗美國嘅排舞老師啊，個風格同我以往好唔同嘅。咁亦都係希望可以係與時並進啦。咁啊可以睇到舞台上面或者喺舞蹈上面嘅變化、音樂上面嘅變化咁樣。咁呢樣嘢都會繼續行嘅。咁係希望喺將來亦都遇到一啲唔同嘅一啲新嘅歌曲啊，咁同埋唔同嘅類型啊，同埋唔同嘅風格嘅跳舞啊，咁仍然都係去學習啦，咁同埋喺舞台上面去表現俾觀眾嘅欣賞。
咁繼續會做我嘅演唱會啦。而家亦都在做緊我世界巡迴演唱會啦。咁我希望好快嚟到呢個北美呢一邊同大家見面。咁電影方面，我覺得係大家都知道，而家電影係實實在在係一個比較困難嘅時間啦，尤其是香港電影，或者我相信都唔止係香港電影嘅，應該係全世界嘅電影嘅時代世界，嗯都係有少少係回落緊嘅。嗯咁可能係因為時代嘅唔同啦，咁觀眾去選擇睇電影嘅口味亦都唔同咗，或者喺個日常生活需要嘅時間裏邊睇電影嘅需求，可能係會隨住呢個時間或者係呢一個世代咧，有好多嘢轉變，譬如你手提電話啦，有好多短劇啊，有好多短片啊，咁令到觀眾可能喺呢一刻裏邊，慢慢可能對一個電影裏邊嘅需求就會比較冇咁大，佢嗯多個選擇啊嘛。咁嗯變咗，亦都可能因為你喺電視上面有好多啲唔同嘅一啲網絡上面，亦都有就係譬如 Netflix 啊，佢都有佢自己本身嘅好嘅電影啊去製作啊，咁觀眾可能亦都又多咗渠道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係日常生活裏邊嘅變化啦。咁但係真正去睇電影，我諗最後你都係要去突破而家呢一個劇情啦、製作上面嘅精良啦，好多嘢各方面啦，咁你都要去有一個再遠啲嘅睇法。個劇本可能要再大膽啲啦，或者要再新穎啲啦。嗯講嘅嘢啊、內容啊，咁我覺得整體啊、表演上面啊嗰樣嘢，你都要令到觀眾有一個要好一個好大嘅迴響。咁觀眾就會係因為呢個大嘅迴響同埋口碑，跟住就會入場去欣賞咁樣。咁嗯電影繼續會去做嘅，我都要繼續。其實我自己亦都有傾緊電影嘅。咁我有啲電影，我覺得可能喺個劇本上面啊，都仲要去修整啊。咁變咗我就會同啲導演或者係同編劇喺度繼續去大家去討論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唔係為拍而拍啦，而係為個裏邊個電影裏邊嘅內容個精神而去拍啊。咁而家就係嗯心態，嗯，咁我祝你電影上邊有突破啦，音樂同係節目都突破啦。咁我希望多謝，下次你嚟到我哋 Fashion Wise 都可以同你做訪問啦。咁我哋好啊。歡迎你北美洲。無名指部電影，佢係一部溫情嘅電影。睇完呢部電影嘅時間，你會覺得你多咗份溫暖啦。因嗯為我覺得唔同地區嘅觀眾咧都有唔同嘅口味嘅，尤其是可能喺北美嘅朋友咧，觀眾喺生活上面咧個節奏上面冇住好似唔同我哋亞洲咁啦，即係尤其是香港或者喺內地、亞洲等等嘅城市咧，係比較生活節奏比較忙碌同埋快。咁變咗可能喺北美洲嘅觀眾朋友咧，更加會去享受到電影嗰個每一部電影裏邊嘅一啲唔同嘅內容。咁所以呢啲我諗亦都係因為關乎於喺大家生活嗰個喺唔同嘅地區或者個環境因素影響啦。所以我覺得無名指喺北美方面，我覺得係好適合到北美觀眾嘅口味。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平時嘅生活裏邊可能係冇咁緊迫啊，即係個節奏冇咁快啊，或者係冇咁大壓力啊。咁嗯所以我覺得睇電影嗰個情緒係會好適合去睇一啲任何唔同嘅劇種，尤其是一啲譬如你而家今次我哋呢部係一部講溫情嘅電影咧，咁或者係講一啲人人之間，或者係我哋講家庭咁樣嘅一啲背景嘅一個製作，或者係成個故事內容。咁我覺得係觀眾會有咁嘅耐性，同埋有咁嘅興趣去嗯，慢慢去享受裏邊嘅每一個細節咁樣。所以我覺得都係好期待觀眾去睇到呢部電影嘅，因為我覺得亦都好適合北美嘅觀眾朋友去欣賞。係啊係啊，我都覺得好好睇。OK，多謝晒你啲時係，間啊，今日。好啊，thank you。Thank you。